問你今日你嚟咗呢個十強嘅即係見面會咧，感覺如何啊？好開心，好開心。係啊，你有冇諗過係一路都可以行到十強咧？從來未諗過。啊，咁今日司儀公佈咗8月23號就會係啟德嘅嗰個大決賽，係有冇呢個信心入到大決賽？有，哇！你真係好勁啊！嗱，你嘅性格好特別喎，我想問下你，其實你係屋企排行第幾嘅咧？你好敢言啊！我喺屋企排行最細㗎，哦，有幾多個哥哥姐姐咧？ 2個家姐，哦，所以就變咗係咪你嘅性格就？所以可能我比較多嘢講。咁其實你喺未嚟香港之前係從事咩職業？係咪都係唱歌唱好多？係啊，我都係駐唱歌手嚟嘅。咁啊，所以嚟香港你有咩宏圖大志咧？冇大志就係你參加比賽，多謝你喎，多謝你嘅訪問。多謝你。係啊係啊。